呢度相當開揚啊！直頭咧對面就係我哋嘅虎頭山公園啦。咁喺我哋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村民啦，所以呢度咧係短期內一定唔會起高層建築去遮擋我哋嘅視野啦。另外嚟講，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咧可以直頭望到惠民廣場同埋綜合文化創藝園啊！喂，真係啦，我係阿 Ken，格格有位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今日咧我哋又係喺大亞灣最中心嘅位咧，揾到套筍盤分享俾大家，相當之平靚正，同埋唔使醬油汁。我哋換啲新淨嘅家私家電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嘅一個單位啊！個景咧相當之開揚，直頭咧可以望到我哋依家企嘅呢一個惠民廣場呢一度啊！咁呢個惠民廣場咧就係我哋大亞灣政府咧經常舉行大型活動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哋隔離呢度咧仲興建緊一個綜合文化創意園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有5層樓嘅一個建築啦，咁入邊咧係集於大型商場同埋圖書館、科技園啊等等之類嘅一個綜合體嚟嘅，咁亦都係非常之靚仔㗎。以後咧，我哋呢一個單位嚟到呢一度嘅話咧，行路幾分鐘就可以到達，同埋咧個陽台直頭就可以望晒我哋呢一個惠民廣場嘅一個最關鍵嘅位，亦即係佢哋表演嘅嗰個位啊！咁我哋住喺呢度咧，想要睇活動咧，唔使嚟到呢度啦，喺陽台嗰度攞個望遠鏡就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對面咧仲有一個新建設嘅一個運動場地嘅，入邊咧可以踢波啦、打籃球啦，同埋我哋可以喺嗰度打羽毛球。都 OK 嘅，咁我哋今日講嚟講去個單位喺邊度呢？就係喺我哋依家鏡頭嘅側邊呢一個位置，非常之近嘅一個位置啦。咁佢嘅對面呢，就係好多我哋嘅一個 A 準拍過嘅新華聯廣場啦。咁新華聯廣場大家都知道，佢最有特色嘅就係佢背後挨住我哋嘅中大衛亞醫院，亦即係我哋嘅中山大學附屬醫院啦，咁嗰度咧每個星期亦都有一啲專家教授過嚟呢一度坐診嘅。咁我哋屋苑行到呢間醫院嚟講啦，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買嘢嘅話咧，除咗以後可以嚟到呢一個綜合文化創意園呢度 shopping 之外，咁其實目前嚟講咧，佢另外一個方向係挨住我哋嘅金沙商業街嘅，喺嗰度咧亦都可以有啲嘢俾到我哋去食啦。最重要，金沙商業街隔離咧就係衙前漁民村啊！嗰度咧入邊有一個商業旺街喺嗰度咧，亦都有大型超市喺入邊噶。咁我哋去嗰度咧，其實行路亦都唔係好遠噶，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嗰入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型嘅農貿市場，去嗰度買餸咧相當平靚正噶。咁我哋返港交通方面咧，呢一個單位亦都相當之方便嘅。喺門口咧就可以坐到我哋嘅西湖速行同埋愛生樓巴啦。咁係可以一站式去到我哋嘅關口過關返香港噶，飛價咧低至13個8就可以搞掂噶啦。咁門口亦都有坐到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嘅班線嘅，但係講真，對比我哋嘅返港交通嚟講，都係西湖出行同埋愛生樓巴會更加之方便，同埋係非常之慳時間嘅一個路線。因為呢一個沙田地鐵口嘅呢一班巴士咧，我哋係需要大概半個鐘先至可以到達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嘅，所以話咧，我哋有好多嘅選擇俾到我哋去揀翻我哋嘅通行方式噶。咁我哋咧廢話唔多講，希望大家可以幫下 Ken 點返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我哋依家即時上樓睇下呢一套單位啱唔啱你嘅心水啦。好啊，我而家咧嚟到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門口嘅，咁隔離鄰居嗰啲咧都已經入住咗噶啦。咁我哋呢一層樓咧係13樓嘅，一共咧30層樓高。咁我哋啱好係喺中間位左右嘅一個位置啦。然後咧呢一度咧外邊佢已經係裝咗個鐵閘門嘅，都係比較新淨啦。同埋咧就唔帶密碼鎖嘅，後期嗰啲換都 OK 噶啦。咁入邊嘅呢道門咧就當時發展商配嘅嗰道門啦，keep 得都係好新淨下咯。同埋咧我哋入到嚟嘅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飯廳位嚟嘅，飯廳位嚟講咧，呢度咧放張圓台坐5至6個人嘅空間係夠㗎。咁我覺得呢個雪櫃咧就唔使擺喺呢度，因為我哋仲有好富裕嘅空間可以擺嘅。咁呢一個牆身呢一度咧，我覺得呢一度可以放個鞋櫃喺呢一度啦。咁出入門口嗰陣時都方便㗎。咁同埋我哋呢個廚房咧都係相對於比較闊落啲嘅一個空間啦。我覺得咁呢一啲雲石呢啲咧都係新正正啦，都可以直頭用翻嘅，就係後期咧嗌阿姨啊嗰啲深
溫度清潔下就可以㗎啦。同埋咧呢個抽油煙機啊同埋燃氣爐咧就需要換下，因為真係舊咗。咁同埋咧嗰啲撳掣咧都已經係唔見咗㗎啦。咁趟門嗰啲咧都係新確確嘅。咁同埋呢度仲有一個通風窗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其實入門口嘅左手邊呢度就係佢第一間房嚟嘅。咁呢間房咧就唔算好大嘅嗰隻。依家咧放咗呢張床咧，呢度咧係米半床嘅尺寸嘅。咁我哋後期嘅話咧，想要舒服啲，可以定製翻個4隻床啦，加埋我哋牆頭嗰度有衣櫃嘅嗰一隻咧，就會方便好多，舒服好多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冷氣機都係已經係有晒嘅。咁同埋呢一間房咧，呢一度仲有一個陽台嘅喎。呢一個陽台咧就長身型嘅，其實呢個洗衣機都唔使擺喺呢度，擺出啲都 OK 啦。咁呢度亦都可以晾衫啦，或者呢度封起身，呢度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儲物空間咁樣都可以㗎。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佢嘅一個地磚啊，同埋牆身呢啲咧都係白白淨淨嘅。咁同埋咧啱先所講嘅嗰個雪櫃位咧，其實可以擺喺呢一個位置都可以啊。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擺咗咁大張嘅一個茶幾喺呢度咧，仲有好富裕嘅位嘅。呢一度咧再擺個3-4人位嘅一個梳化咧，完全冇問題㗎。咁我哋呢一邊咧，擺電視之後咧，呢個空間大家可以見到開間尺寸咧係屬於比較舒服嘅嗰一隻啦，同埋呢一度咧仲有個空間喺呢一度啦，咁就係落地窗嘅嗰一隻，咁打開風嘅。打開窗啦，咁咧我哋呢一度咧通風效果亦都有，光線亦都係相當充足嘅。咁我哋今日未開燈啦，出咗太陽啦，成屋都係光猛嘅。咁我哋呢一邊嘅陽台咧望嘅景咧，我覺得就比較舒服啲。雖然唔係好靚仔嗰隻，但係勝在呢度相當開揚啊！直頭咧對面就係我哋嘅虎頭山公園啦。咁喺我哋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村民啦，所以呢度咧，係短期內一定唔會起高層建築去遮擋我哋嘅視野啦。另外嚟講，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咧，可以直頭望到惠民廣場同埋綜合文化創藝園啊。咁今年年尾咧，佢都係有望嚟到我哋嘅生活當中嘅。咁我哋呢度行路過去咧，亦都係相當之近，或者可以話我哋陽台呢度。直頭大個望遠鏡咧，就可以睇到惠民廣場嗰度搞活動㗎啦。咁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佢一個廁所位啦，已經係做咗乾濕分離。呢一度咧，仲有個鏡喺呢一度嘅，同埋咧入邊係坐廁啦，唔使改㗎啦，直頭咧清潔下就可以用㗎啦。入邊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呢度咧可以再企多一個人嘅位都夠嘅，沖涼咧係舒服嘅。咁我哋呢一度最入邊嘅呢一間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空間就相當市正。呢一度咧，直頭可以擺個大衣櫃，完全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呢一個位嚟講咧，佢亦都係全落地窗，就唔係飄台嘅嗰一隻。光線啊，景咧都係相當舒服嘅嗰一種啦。同埋咧，我哋呢一邊望出去嘅景咧，同我哋啱先主陽台望嘅一模一樣，完全冇遮擋，相當開揚嘅。咁我哋呢套單位咧，講真攞落嚟咧，就將我哋呢一啲舊嘅家私啦掉咗佢啦，同埋我哋啲家私家電咧換下。咁嗰張床咧，我哋就唔使好似佢咁樣呢一個牆頭咧比較厚一啲嘅呢一種啦，簡潔啲嘅床咧就可以比較方便咁樣通過嗰度啦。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佢嘅日淨面積係67個方嘅，依家咧業主一口價只需要28.8萬就可以搞掂㗎。同埋咧講真啦，呢度計起身嚟講咧，我哋需要執嘅嘢真係唔多，淨係將呢啲舊嘅家私掉咗佢，同埋嗰個櫥櫃嘅抽油煙機啊，同埋燃氣爐啦，換下就 OK 㗎啦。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咁呢一個單位咧係可以上會嘅，上會嘅話咧，我哋首期款只需要4.8萬啦。咁我哋嘅月供只需要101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我哋嘅壓力嚟講咧，亦都係相當輕鬆啦。咁如果係對於我哋退休自己住嘅長者嚟講咧，呢一個單位係會比較舒服啲嘅，因為我哋買嘢啊，或者係去公園啦，係有好多嘅選擇俾到我哋㗎。咁同埋咧，我哋返香港嘅話，對面仲有我哋嘅西匯出行啊嘛。咁我哋呢一輯節目咧就廢話咁多講啦。咁希望大家咧一路繼續支持阿 Ken 喎。咁我哋公司仲有新房租盤喺度做緊㗎，同我哋買新房嘅話咧，額外仲有大優惠贈送俾你嘅。咁我哋亦都有免費專車車你過嚟，免費睇樓㗎。咁今集節目就呈現到呢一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